嘅劉香晴啊，咁多數屋企人點樣叫你啊？係咪晴晴咁樣啊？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哋俾掌聲晴晴，耶！好啦，哇咁多嘅，係咪你啲妹妹嚟㗎？哇咁多妹妹嘅，但係妹妹我哋咧比起我哋坐喺係啦觀眾席嗰度睇住家姐表演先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樣咧嚟緊呢一個魔術咧係同啤牌有關㗎，你有冇玩過啤牌啊？冇玩過啤牌啊！咁你第一次玩啤牌咧，咁就係由小賢姐姐教你玩啊，係咪好開心啊？耶！好啦，咁咧而家咧，我請我嘅助手哥哥，我哋俾啲掌聲，係啦，阿陳公子啊，今日係，佢平時咧就係叫做 Kenny 哥哥嘅，係啦，咁咧我呢度咧就有副啤牌，你知唔知一副啤牌係有幾多隻啊？唔知啊，好啦，咁就等小賢姐姐話俾你哋聽啦。咁一副啤牌咧就係有54隻嘅，咁其中2隻咧就係竹卡嚟嘅。好啦，咁咧我而家呢度咧就有副啤牌，掉咗個牌盒先。好啦，咁咧俾你哋睇下先。係啦，係就唔一樣嘅嗱，多數咧魔術師俾得你哋檢查嘅嘢咧，多數都冇乜嘢啦，所以咧你哋咧就唔使特別去懷疑啦。好啦，咁咧而家咧，阿晴晴，你做嘅嘢非常之簡單，咁我一陣會洗啲啤牌，咁你隨時一個位啊，你伸一隻手指出嚟啊！伸一隻手指，係啦。咁我一陣咧會一路洗啲啤牌。咁你覺得喺呢度啦，咁你就好大聲咁樣嗌停咁就得㗎啦。O 唔 OK？好，咁你攞住個咪咯喎。幾有中氣，係咪呢度停啊？啊，好，咁而家呢度停咗，咁你就攞住呢張啤牌咯喎，好喎，攬喺心口度，唔好俾任何人睇到喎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咧，而家咧，咁我想係啦，咁而家任何人都唔知道呢隻啤牌啊嘛，包括我都唔知呢隻啤牌咩。咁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想用一個特別嘅方法去揾呢個啤牌嘅，係啦，咁呢個啤牌咧又要請翻我哋嘅陳公子出嚟，係啦，我想咧就係要呢個寶劍，冇錯啦，哇，有呢個係啦，呢個好靚嘅寶劍，咁咧一陣咧。我就會靠呢個寶劍咧，有冇咪 stand 啊？我想問。好 OK，咁我邊度有第3隻手幫我揸咪咧？我有請陳公子企嚟呢邊。係啦，陳公子幫我揸住支咪啦，不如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啊，都得。好，咁咧嗱，一陣咧，咁而家阿晴晴抽到一張啤牌㗎啦嘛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嗱你將呢個啤牌你擺翻落陳公子個啤牌入邊先，係啦，然之後就陳公子幫洗勻個啤牌，係啦，阿妹妹、阿晴晴都幫我洗下佢，係啦，唔緊要，晴晴你咪學過洗牌啊，佢用魔法嘅力量洗咗牌，佢好可愛，係啦，好啦，咁阿晴晴你都答兩下。係啦，哇！阿陳公子教得好好啊，果然係教魔術嘅阿 Sir 啊！佢平時咧都有喺唔同嘅大專院校教魔術嘅，係啦，3歲到80歲都教過啊，果然教得非常之好啊！好啦，咁而家各位觀眾，咁你哋準備好我哋一齊去揾翻隻啤牌未啊？準備好未？
係啦，咁咧呢張啤牌咧就係紅心狗啦。你好大聲講一次紅心狗啊！紅心狗，冇錯啦。咁好啦喎，咁咧而家咧陳公子呢度咧會將副啤牌拋上天空，然之後睇下我揾唔揾得翻副嗰隻啤牌咯，揾翻呢隻紅心狗咯喎。好啦，晴晴，我哋試下一齊向住天空一齊拋呢個啤牌，就睇下得唔得咯喎。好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咧準備啦。好。嚟啦！準備，1、2、3，好似吉咗啲嘢喎，係咩嚟㗎？哦，係咩嚟㗎？你大聲讀出嚟。狗。冇錯，係乜嘢狗？紅心狗。冇錯啦，各位觀眾掌聲！冇錯啦，我哋揾到晴晴嗰副啤。嗰隻啤牌紅心狗啦，耶！好啦，咁我哋同晴晴一齊影幅相啦。耶！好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咁咧我都有啲禮物咧送翻俾晴晴喎。係啦，晴晴冇走住，我都有啲禮物送翻。喺套歌袋攞我張 Yes 卡先，係啦，你唔好走住，我送翻我啲禮物俾你先，係啦，或者一張卡啦，啲卡片啦。好啦，咁咧呢張卡咧就係我個樣嘅卡啦，好送俾你嘅，我哋一齊影幅相啦，耶！我哋望住媽咪，耶！係啦，你有冇銀包啊？冇銀包，咁就黐喺床頭，快高長大，學業進步，身體健康。好 ，thank you， 多謝晴晴幫手，俾啲掌聲晴晴。好啦，咁咧然之後咧，跟住咧落嚟咧呢個魔術咧就好驚豔。